一講起就覺得好似好沉重，大家都係嘛？咁我試下 work 呢個得唔得先？咁樣 OK。其實咧喺聯合高級人權委員會咧，喺前一排喺幾年前已經話咗，全世界所有小朋友佢哋係有權去玩嘅。其實呢個係好緊要嘅，因為而家我哋呢個時代咧，我哋係剝削緊小朋友嘅人權，係唔好俾佢玩，係冇空間俾佢玩，時間俾佢玩嚇，冇個地方去個腦部去思維去玩嘅。好，你哋唔好介意我，因為有一啲咧，我可能要用英文，因為我唔識點樣譯翻去做中文，我盡量解釋。但係你如果唔好介意，有時我講啲中文我哋甩甩嚇，因為我會英文諗先。咁喺一個叫做American Academy of Pediatrics 嘅醫學報告嗰度咧，有一個叫 Kenneth Ginsburg， 佢係醫學系嘅委員會裏面嘅委員之一。咁佢話咩？佢話咩咧？佢話而家其實咧有好多學校咧，而家小朋友係越嚟越少時間同埋少嘅空間去玩。咁喺呢個咧係美國嘅。咁喺好多嘅學校裏面嘅社區咧，佢哋咧有一個憲制出咗嚟咧，就係咩咧？叫 No Child Left Behind， 即係冇人係落後嘅分數。咁佢哋點樣做咧？就係將所有嘅休息嘅時間、小息啊，任何嘅佢哋可以玩嘅時間 cut 短啲，等佢哋可以多啲喺學術性上面學習。咁做完呢樣嘢出嚟之後咧，就發現啲小朋友咦真係學術性上面好多喎，因為佢多咗時間去學術性學習。但係跟住咧好多就有憂鬱症啦，有好多人咧就情緒出現問題啦。咁呢一個咧係已經有證據已經顯示咗出嚟，一路到唔係小朋友有問題，係直至去到大人佢一路成長都係有一堆情緒病，有受到好多情緒嘅困擾。咁我哋點樣選？其實而家我哋睇報紙，我每日睇報紙我都要擰頭，淨係香港嗰啲報紙講親都好灰，個個都唔知有好多情緒病、神經精神上面有啲問題嘅人。但係其實呢啲唔係佢生出嚟係咁嘅，點解佢會咁嘅咧？係其實個社會帶動令到佢哋係咁樣。其實而家好多家長咧，我都好相信，都知道而家香港甚至乎亞洲，甚至乎全世界嘅教育制度都係唔係好得㗎啦。因為而家尤其是亞洲區咧，我哋係要啲小朋友係死記死背書、死念。你要去追分數，你要考得好成績。老師就會話我唔知即係而家有啲老師以前做老師坐喺度就係，你有冇留意到我哋以前就係要好多學校就話你今年要教嘅課題你一定要教晒佢，你教唔晒你追唔到㗎嘛，係嘛？你一定要你要追，你今年我頭3個月教唔晒喎，下個月快啲！甚至乎放假要翻去谷晒俾佢。放假要翻去谷。一教唔晒嘛，所以放假咪要翻去再做埋佢咯。其實放假都係冇假放㗎。嚇，佢哋又慘，我哋又慘，大家都慘㗎。其實都唔知為乜。你明㗎？係。係。但係而家我哋就係為咗成績而去做人啦，係咪？變咗係有好多咁嘅情況出現咯。2歲。而家大家都聽到啦，2歲開始有嗰啲咩 flashcards 認啦嚇，有啲我有一次去即係去嗰啲observe 人哋啲 class 啦，睇人哋上堂嗰個導師就攞住張卡，有6個小朋友，佢就攞住好快嘅喎，唔知點做嘅咧，馬羊牛豬嗰啲係咁樣，咁嗰啲小朋友睇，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全部點嚟嘅。我都唔知佢咩嚟，但係佢講啲小朋友又讀得出，佢裡面係有個2字，有個4字，有6字咁，即係嗰啲咁樣。我唔知點，佢嗰啲係叫佢催眠狀態去影響佢啊，定係將啲嘢係我叫 brain drill 啊，即係將啲嘢係轉落去個腦度，塞落去個腦度啦。咁好呢啲咁嘅情況咯。我台下。係。咁咧到有一次咧，咁我哋
唔知有一次我哋去玩打邊爐，咁跟住話分批咁樣，佢哋係6年班㗎啦，咁我話啲去買生菜，啲買菜，佢話生菜點樣養㗎？我 O 晒嘴，原來佢哋識個字，佢哋唔識去棵生菜咩樣㗎。6年班係啊，你講緊6年班係12歲㗎咯噃。係啊，原來佢哋真係淨係識個字嘅，佢哋原來有啲嘢都係唔識㗎。佢哋買啲菜翻嚟，我話你知唔知咩菜？話唔知㗎。佢去到街市咁樣噏㗎咋，原來咁我話嚇，即係咯，我感覺到真係好悲哀嘅。嗱，我講個例子，啱啱我學校有個家長，佢係喺嗰個叫做科大嘅 professor， 佢話佢有學生同佢即係講，哎呀邊個，佢蠢到咧咁做咩煮公仔麵喎？原來大學生你知唔知點煮公仔麵㗎？佢唔識煮公仔麵喎。咁我哋煮公仔麵煲完水滾水，你咪開包公仔麵咁，跟住擺包麵落去滾得咁上下就落啲麻油，落啲調味啦。佢識煲滾水，唔係啊，冇滾水，啲水咧就跟住掉翻開咗，佢都識開，掉翻麵落去，跟住連埋啲醬滿晒落去，冇開就喺度煲，跟住話點解冇識嘅？呢個係大學生，即係佢就話。而家啲大學生咧，嗰個係一個我嗰個家長佢係 Russian， 佢係蘇聯人嚟嘅，蘇聯一個即係佢話佢哋讀書好，其實香港嘅大學生讀書係好叻，讀書好叻，但係咧佢用英文就係佢冇 life skills， 佢生命上面佢 life skills 中文係咩啊？有冇人幫到我？生存嘅技能，生存技能冇生存技能嘅，係冇生存技能嘅。你掉佢去山邊，我諗佢就唔知啊，打999咯，唯有係咪咁樣？咁啊，另外咧有一個咧就係、我都唔識讀佢名 Lawrence Schwarzkart， 咁佢就喺 Michigan 美國㗎啦，就做咗一個研究。咁佢做咗咩研究咧？佢哋咧就揾咗68個小朋友，3至4歲小朋友，佢哋跟足佢23年。跟住咁佢就將94% 就擺咗係有好大量嘅要係做課堂上面嘅大量嗰啲叫咩學術環境裏面長大，其餘嗰6% 咧佢就擺咗一啲咧係多啲遊戲嘅環境長大。咁佢發覺呢94%當佢哋到23歲嘅時候咧。但同埋呢一班小朋友咧係比唔係有錢人，係一啲低下少少嘅小朋友嚟嘅。咁佢發覺一班小朋友裏面咧，大部分咧係係情緒有問題嘅，有抑鬱症，有情緒病，同埋咧有好多咧係有犯罪嘅，有啲犯罪嘅。咁喺嗰6% 裏面咧，佢係以 percentage 嚟計咧，佢哋係犯罪係好少，同埋情緒問題咧都好少。咁呢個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咁呢個咧就其實都幾好嘅，就係喺 New York Times 啦，喺美國嘅一個報紙喺10月咧登咗一份咧，佢就話一個地方咧叫做 Silicon Valley 啦，Silicon Valley 咧就係專係好多大嘅電腦生產商，即係全部嗰啲 IT 矽谷呀，矽谷係嗰啲地方。咁有好多 Apple 啊、Google 啊嗰啲公司喺嗰度，咁佢就話好多呢啲大公司嘅行政人員咧，你 send 佢啲小朋友去一啲咩學校讀書咧？咁好多人就話，梗係去啲 high tech 好多地方，等佢哋快啲學啦。錯晒，全部錯晒。佢係 send 啲小朋友去一啲地方係冇電腦嘅，到小學完都冇電腦嘅喎，係中學先至開始有電腦。佢哋做好多咧係戶外嘅活動嘅，唔係淨係坐喺班房嘅。咁跟住咧，嗰篇文章出咗嚟之後咧，過咗幾日咧，就有人寫信俾編輯啦。咁呢個人係咩人咧？咁佢呢個人咧就係佢係幫美國副總統做嘢嘅，佢係專幫嗰陣時嘅克林頓總統咧，就去負責電腦上面好多問題。佢就係話，佢將佢啲小朋友咧係 send 一間咧叫做華德福嘅教學裏面，係唔會俾小朋友去接觸任何電腦，因為佢覺得電腦對佢哋嚟講係一啲都唔重要。咁我其實咧，我有將呢兩份嘅
報紙呢，我今日有影印到，如果你哋有興趣，因為講我就有排講噶啦。咁嗰兩份報紙你哋有興趣，一陣間你可以問下子業呢攞翻去睇。我今日就唔係帶咗好多到 support 我嘅即係文件俾你哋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兩份都好有即係好有興趣嘅，我諗你哋。咁其實我琴日呢又睇報紙，但係我印唔切，就係英國嘅 Telegraph newspaper。咁佢嗰度呢就講到呢，而家嘅教學度呢叫做 nappy curriculum 啊，屎片啊，佢真係叫屎片教育啊。根本全球都係，其實呢個問題係，如果我即係大家講有好多討論，我諗講幾日都講唔晒。咁大家都越講就越就可以做到啲乜嘢呢？係咪？咁我覺得嗱，頭先因為我都同大家做咗少少嘅 exercise， 你都話咁行來行去，我都唔知做乜。其實我就想帶大家去能認識翻，除咗認識你自己之外，其實你認識周圍嘅人，我哋個個都好唔同嘅。你唔可以每個人都同一樣嘢塞咁多嘢落去，個個唔同。所以淨係要塞晒所有嘢落去個左腦，又唔塞嘢落去右腦，咁係唔 work 嘅。你要用翻一個平衡嘅生活。除咗我哋嘅下一代呢，係咪？咁所以頭先我做個運動就係想話俾你聽，有人行路係向前行，好性急，呢個係佢個人個性格。咁你即係有啲人就話，好煩嘅，佢成日都趕頭趕勢。咁嗰個係佢。當你明白嗰個人佢嗰個嘅 character， 佢個性格嘅時候，你會比較寬容，即係你會比較大量啲就係 OK 明白。其實小朋友都係有呢啲唔同嘅性格，我哋點樣可以將佢哋自己最好嘅潛能發揮呢？呢個就係我哋做老師要做嘅嘢。咁我今日嚟想講嘅呢，就係一個教學制度，叫華德福教學制度。咁因為而家我就做緊呢一個嘅教學理念咧，其實我喺2002年就開始做呢個華德福嘅教學制度，係好多戶外嘅活動，係攞翻一個平衡，就係你幾時應該教小朋友學術上面嘅嘢，幾時應該係俾小朋友有空間去將佢嗰個身體去可以攞翻個平衡，呢個好緊要。咁華德福教育制度呢，其實已經好耐之前嘅啦，喺1919年由一個人佢叫做 Rudolf Steiner 開始嘅。咁佢而家梗係唔喺呢個世界上面啦。咁佢呢個制度而家全世界呢係有1000間嘅華德福學校，全世界咁就有1800間嘅華德福嘅幼稚園，同埋有60間嘅training center， 即係培訓老師嘅地方。咁喺亞洲同埋喺大陸呢，係而家發展得好快，已經超過100間，但係未有認可嘅華德福嘅教學嘅幼稚園同埋學校都出咗嚟。其實以華德福教學理念係現時全世界發展得最快，亦都係最成功嘅教學理念，因為有好多家長都已經知道傳統式嘅教學係唔 work 嘅，係令到小朋友有好多問題出現。咁華德福佢自己都有講過，等我睇下。咁佢裏面呢，嗱，我哋點樣可以將我哋平時生活融入到喺學校裏面？咁其實喺學校裏面，你會見到我哋做好多嘢呢，都係做一啲手作上面嘅嘢，係同我哋平時生活上面係好差唔多嘅。華德福佢有講過，我冇翻譯到中文，不過我嘗試話俾你哋聽。佢話我哋唔應該問一個人佢要點樣去做而可以迎合呢個社會，我哋其實應該問就係每一個人裡面有嘅潛能點樣可以發揮出嚟，去創造一個新社會。因為而家如果我哋要將一個人發掘佢個潛能出嚟，先至會有一個新嘅年輕化嘅社會出現，就唔應該人去就呢個社會，我哋嘅社會越嚟越會死嘅。呢個係佢喺1919年已經開始嗰陣時講嘅啦。咁其實都好 apply 翻落我哋而家呢個社會裏面啦。咁華德福教學理念呢，佢分開3個唔同嘅 stage， 3個階段嘅，就係由0至到7歲。
由7至到14歲，同埋由14歲至到21歲，咁我就為止一個嘅教學已經完成咗。因為21歲我哋已經係成人啦。唔知你哋有冇聽過人呢7年呢，我哋所有嘅 cell 就會轉一次，有冇？7年就會轉。cell 係咩啊？細胞唔該，即係我哋啲細胞其實就會更新㗎啦。直至我哋離開呢個世界為止，其實都會。咁呢個就係華德福都係咁講，就係話我哋7年就有一個轉變，7年有一個轉變。直至到我哋，其實我哋而家做得，可能你乘7，七三，你到40幾歲，你要知道啊，有幾年突然間，個人都好似有少少轉變喎，其實都係一樣。0至7歲，佢同埋華德福佢會話係俾啲嘢自然去發生。點解0至7歲會轉變呢？當你個小朋友嘅乳齒開始甩嘅時候，即係佢自己已經話俾你聽，我而家佢已經預備好啦，我要可以改變啦。嗰陣時其實佢就係可以真係我哋叫做學寫字，學我哋嘅叫 formal learning 啦，即係正式嘅學習啦。咁0至7歲咁我哋做乜嘢呢？0至7歲呢，我哋係着專注於佢個身體上面嘅，因為你知道其實0至7歲係最緊要，人生裏面係最緊要，因為呢個係任何嘢啱啱開始發生喺7年裏面，你嘅轉變係好大。由我哋啱啱出世，跟住由我哋起身可以企喺度，唔係我哋爬，跟住企喺度，跟住行，跟住學講嘢，好多樣嘢，呢啲係好清晰嘅轉變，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咁當完咗0至7歲，7至10歲，點解又係14歲呢？當我哋例如我哋變女仔，可能就有所轉變啦，身體上面你會發現我哋就係即係我哋叫做 puberty 啦，嗰陣時就轉變。我哋嗰陣時就叫做呢一段階段就叫 emotional， 我哋係專注於佢哋心理上面嘅發展嘅。咁幾時真正我哋話真係要佢去發掘佢嗰個智慧嗰方面，係14至到21歲，唔係話嗰陣時先教佢學習，而係嗰陣時佢會認知到啊，我係一個咩人，我可以點樣去幫助呢一個世界發揮佢有啲咩貢獻。咁今日呢，我想講嘅呢，就專注於就係0至7歲啦，因為呢個係我比較熟悉多啲嘅，因為而家我同教緊學習嗰啲小朋友都係0至7歲，其實1至7歲啦。但係而家呢個社會，你會發覺有好多嘢都已經改變咗啦。而家啲小朋友呢，唔係7歲牙㗎啦，而家啲小朋友係大概我諗5歲啦，係嘛？仲早咗6歲，我嗰陣時6歲幾，但係而家啲越嚟越早啊，有啲話4歲都開始可能都會有少少甩牙啦。咁但係到我哋有 puberty， 通常即係女士可能經期啊嗰陣時嗰啲轉變呢，嗰陣時通常都係13、14歲，但係而家越嚟越早啦，有啲我聽到係9歲添啊，係咪啊？其實係因為我哋食物嘅影響啊，身邊嘅環境影響呢，係令到我哋都早熟咗咯。咁所以變咗華德福嗰陣時，佢話0至7歲，可能而家我哋要轉一轉啊，因為個社會已經有啲唔同，可能就係5歲開始，你都會發覺啲小朋友開始可以俾佢學寫字。我哋話唔係話佢，即係我哋話7歲之前唔好俾佢睇書，唔好俾佢學寫字，唔係咁嘅意思。當一個小朋友佢係有興趣去學一樣嘢嘅時候，我哋會俾佢，但係我哋盡量都俾個環境佢係接觸多啲大自然，係用佢嘅身體去到學習。因為小朋友佢見到每一樣嘢，如果你留意就係當幾歲嘅小朋友佢中意食嗰樣嘢，佢見到佢就走埋去攞，佢唔會諗啊我要食3杯雪糕，點解媽咪唔俾我食嘅呢？或者朋友有個公仔，佢見到佢就會搶嚟玩，佢唔會識得哇我攞咗佢咪好唔開心，佢哋唔識嘅。咁但係如果你用太多嘢同佢講嘅時候啊，你唔啱㗎，做呢啲嘢，佢未必會明白。所以我哋喺時間，我哋通常都會係以身作則
去做，等啲小朋友會去明白咯。咁我唔係話太早學寫字嗰啲學校係唔啱，因為我都唔可以咁樣講，呢個係我自己嘅意見。以呢一套嘅教學理念嚟講，我哋覺得太早學寫字呢係會影響佢嘅身體嘅發育。點解我咁講呢？因為一個小朋友當佢要學寫字，首先就係佢要學寫字，佢要坐喺張凳度啦，佢有張台，佢要坐喺度，佢要寫。而家我唔知係咪3、4歲小朋友都已經開始功課㗎啦，好多有冇係嘛？寫啲中文字係嘛？要寫幾多版啊？一版嚇。3歲定4歲啊？話先條。寫簡單字，但係坐你會俾佢或者學校都會坐喺張凳同埋張台度寫，係咪？係。咁嗱，首先我諗大家諗一諗就係、是，當個小朋友去坐低，佢要寫，佢個屁股 pat pat 一定要好平穩坐喺度，佢雙腳其實掂唔掂到地下呢？雙手係咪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level 喺張台嗰度呢？可能張台高得滯，咁你諗下張台又唔啱位，隻腳又未掂到地下，但係佢又要寫字，其實佢係用晒全個身去寫嗰個字，其實都比較辛苦。咁我就話，當個小朋友即係佢身體未長大夠一個 stage 一個階段，我哋其實唔需要逼佢寫字咯。咁好簡單一個方法，其實都會知道。但係我唔想你翻屋企同你啲小朋友要咁樣試，就係當佢呢隻手掂到耳仔呢，即係其實佢隻手都夠長啦。咁其實佢就已個人都夠長，佢就坐得正。